我哋而家去邊啊？上岸。上邊個岸？是邊個島？大嶼山隔離個島，執島。今日咧就係我哋遊船河嘅第3日啦，亦都係第一次靠岸啊！就係呢個 Santa Catalina Island。但係佢呢個 Santa Catalina Island 咧嘅船就埋唔到岸嘅，所以就要坐駁艇，即係嗰啲 tender。咁我哋而家就要行落去攞飛先，咁攞飛就先至可以坐嗰啲駁艇嘅。但係翻上嚟咧就唔使排隊上船就得噶啦。咁今日咧就係5點鐘就會最後一班船由個島開翻上嚟，但係我哋應該唔會落去咁耐嘅。我諗我哋落去都係個零鐘咧行個圈睇下嘅啫，因為其實我哋都冇 book 任何嘅活動嘅，即係冇 book 嗰啲 excursion。咁通常朝頭早咧一開始啲人一落船咧8點零鐘之後咧，佢哋就開始喺度執房噶啦。Hey, how are you? 咁佢哋一日係會執2次房嘅，朝頭早1次啦，跟住仲另外1次咧就係晏晝。Good mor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We continue with the tendering process. And now we're going to call number 38 to proceed to the midship gangway. 嗱，你啱啱聽到嗰啲廣播咧，就係嗌緊啲人坐嗰啲船啊。咁我哋而家就落去攞飛，飛咧嗰度就有 group number。咁嗌你個 number 咧，你就可以落去2樓嗰度上船嘅啦。咁咪頭先講埋執房先，一日執2次。咁就1次就係朝頭早，另外1次咧就係夜晚5點零鐘6點鐘咧，即係叫做開床啦，俗稱係咯。咁尋晚你都見到佢哋接咗啲動物俾我哋啦。咁呢啲都係啲船上一啲幾傳統嘅 tradition 嚟嘅，即係佢哋會接啲動物。其實 resort 啊 all inclusive 嗰啲佢哋都會做同一樣嘢。咁我哋而家係攞飛先啦。頭先啱啱嗌到38，但係我哋嗰個 number 咧係50，即係仲有成10幾。咁啊，出去嘅船出邊度睇下個島先啦。而家呢個咧就係洛杉磯對開唔係好遠嘅 Santa Catalina Island。咁其實呢個島咧唔係好大嘅啫，佢其中一個部分咧仲要係私人擁有。我唔記得全個島定係一個部分，就係由嗰個Wrigley 嗰個香口膠廠咧，即係我哋以前香港食嗰啲咩黃箭、白箭、綠箭嗰啲香口膠廠嗰個 Wrigley 咧。咁我哋一陣就係坐呢啲咁嘅 tender boat 就係上呢個島噶啦。其實個船程就唔係好耐，15分鐘到啦，我諗大概。但係因為你多人上上落落啊，咁你上船落船嗰度都搞一輪。Oh no！ 出咗街，仲喺度等緊嗌 number， 所以玩下呢個叫咩 shuffleboard， 唔識玩嘅，所以我哋自己創咗我哋自己嘅一套 rule 出嚟。不過原來都幾難玩嘅。哇！都出咗嚟，咁渣嘅我哋，成日都出晒街嘅。哇！砸雞唔雞㗎嘛？A few moments later， 上船啦，上船啦，到我哋上船啦，坐下邊啦，好嘛？小心啊！我突然間唔知做乜鬼咁鬼大浪，唔知有啲乜嘢行過咧。其實有少少似呢個咧，其實係屬於一個洛杉磯嘅離島，就正等同於我哋好似去大嶼山咁樣。咁睇翻頭先少少嘅資料咧，最早期嚟呢度嘅就係一個歐洲人，其實係一個西班牙嘅一啲皇室嘅人啦。咁佢所以你見到附近嘅建築物咧都好西班牙風味嘅。跟住就聽講話之後就唔知深口就傳咗個政權個擁有權俾咗墨西哥人，
跟住到最後咧就將佢俾咗美國人。呢度除咗有我哋郵輪嘅遊客會嚟之外，其實本身佢哋美國嘅好多居民都會嚟，尤其是係住加州嗰啲居民咧，係好多時都會嚟呢度。所以你見到點解有啲人會拖住隻篋咧？佢哋就係嚟呢度度假嘅。呢度附近都有個好出名嘅度假村啊，有啲好靚嘅 Airbnb 啊 ，actually 好多 Airbnb。你見山頭啲屋咧，我都 pretty sure 好多係 Airbnb 嚟。咁咧我哋今日兩個就冇 book 任何嘅活動嘅。咁但係有幾樣，譬如話，如果你想試嘅話咧，嚟到呢度可以做嘅，就係可以坐一個玻璃底嘅船啦。咁亦都有一個係好似一個潛艇咁啦。跟住仲有一個就係你自己去付費租一架 golf cart， 咁就可以環島遊嘅。跟住仲有少少其他，即係有啲譬如話玩下嗰啲 parasailing 啊，即係好似我哋以前巴停啊嗰啲咁咧。同埋有啲水上活動啊嗰啲，你都可以喺碼頭呢度租到噶啦。咁碼頭呢度都係其實都非常之遊客區㗎啦，即係你見到所有嘅嘢都係好係 cater to 遊客。咁同埋你見到周圍都有少少沙灘咧，啲人就會瞓低喺度曬太陽，唔係一個正式嘅沙灘，我哋都會唔放過呢個機會嘅。咁我第一樣留意到嘅咧，就係除咗嗰啲西班牙風味嘅建築物之外咧，就係好多紅磚啦，同埋其實好多顏色嘅，即係好色彩繽紛嘅所有嘢。呢個會唔會係全世界最細嘅圖書館呢？OK 嘅喎，幾得意嘅喎。真係去到邊度都有 Chinese food 你食啊，犀利咧！終於嚟到成程船嘅第3日，亦都係我最期待嘅一餐，因為咧我哋今晚會食身後邊呢一間，睇到Hook呢一間係自費餐廳嚟嘅，咁就一個價錢就可以揀頭盤啦、湯啦、沙律啊，仲有一個主菜咁樣。咁我哋今晚就諗住試下佢嘅龍蝦。我之前提過就係話比較長程嘅船咧就會有龍蝦食啦，但係因為我哋呢個短程嘅4日咧就冇龍蝦，所以咧我哋就決定自費一餐出嚟食龍蝦。係啦，
啊，咁揀菜方面咧，就係頭先講過啦，前菜 starter 咧，其實話就話一人一個，其實佢就俾你揀多每人揀1、2個都冇問題。好似我哋今日咧 total 揀咗4個前菜，咁主菜就梗係一人一個啦。咁甜品嗰啲咧，其實如果你想食多啲，佢都會俾你揀嘅。咁另外就係有一個 side， 咁個 side 我哋揀咗咩？哦，一個 lobster mac and cheese 同埋一個我自己今日食粟米。咁喺未開餐之前咧，佢就拎咗2個 biscuit 俾我哋試，佢話蒜蓉 biscuit 嚟嘅，佢叫我哋試下喎，係咪熱辣辣㗎？好熱！哇，好熱㗎，好熱㗎，小心試下先，好似新鮮出爐喎。第2個 appetizer 就係焗蠔。And white wine。咁就係首先有一個 Rockefeller 啦，有一個大蒜加白酒，同埋有一個芝士加香檳。跟住亦都有一個 clam chowder， 佢話呢個係一個蟹肉蜆肉嘅 clam chowder 嚟，夠晒質感，夠晒料啊，應該會幾好食啦！呢個真係。跟住送埋嗰個包就一流啦。佢稀過我喺3藩市食嗰個，但係咧佢蜆肉嗰啲真係超多，即係多過喺3藩市食嗰啲。呢一個叫 Rockefeller。有啲菠菜啊，有啲爆糠啊，個調味就唔會好搶嘅，所以仲食到蠔嘅鮮味。頭先就試咗嗰隻 Rockefeller 啦，而家試埋呢一隻先。呢一隻咧應該係大蒜加白酒。試埋嗰隻芝士香檳先。我自己3隻咧，我最中意係其實係個大蒜白酒，真係好調到啲鮮味出嚟，同埋佢嗰個大蒜加白酒個配搭咧，真係好夾。跟住咧就仲有軟殼蟹啦，同埋 crab cake。但係佢話呢個 crab cake 咧就同 dining room 嗰個唔同。嗰晚我哋喺 dining room 食完之後咧，個客驚咗，竟然係把蟹柳喺入邊。粉漿夠晒鬆脆，軟殼蟹咧真係幾好食嘅，不過有得揀咧，我都會揀翻我哋嘅椒鹽軟殼蟹多啲。跟住到佢個 crab cake 啦，睇下佢有冇呃我哋啦。麻煩啊，助手幫我切一切個 crab cake 唔該。咁樣。同埋同佢 dining room 個差唔多啫，我覺得。不過算啦，佢既然俾我哋揀咁多樣 appetizer，都冇乜投訴嘅。我諗我跟住落嚟咧都會好唔得閒嘅啦，所以而家影咗俾大家睇之後咧，我就要去睇下點樣攻陷呢一隻咁巨型嘅2磅龍蝦。其實佢話2磅，我諗都唔止2磅，呢隻嘢3磅都有，幾誇張你睇。頭先嗰隻龍蝦真係非常之誇張，肯定唔止2磅。我淨係食咗2個 cube 同埋個背脊咧，已經係夠晒㗎啦。而家咧我就中咗佢哋嗰隻西人所講嗰句咧叫做 food coma， 我而家就中咗嗰隻 food coma。家傳勝在有樣好嘅咧，就係咖啡啦、水啦、茶啦嗰啲周圍都係嘅，所以我上咗嚟之後其實飲咗唔少咖啡。而家望住個日落，跟住咧就再攤唞下。咁啊，晏啲再睇下有咩做。聽日就已經嚟到遊船河嘅最後一日，我哋會去墨西哥嘅 Ensenada。咁嗰度咧，我哋又係冇 book 任何 activities 嘅。我諗亦都冇咩特別嘢好做㗎啦，所以我哋可能淨係落去兜個圈，跟住翻上嚟。我哋都仲未玩水上滑梯啊，所以聽日一定要玩，再唔玩嘅咧就冇得玩㗎啦。咁啊，聽日見啦，拜拜。